今日咧，我哋測試部車咧都幾巴閉嘅。自2006年第一代發展以嚟咧，已經去到第3代啦。據聞全球嘅總銷量咧高達300萬部啊！香港咧都非常之賣得下。但係有個好奇怪嘅現象咧，就係呢部車嘅車名咧，好多人咧都唔識讀嘅。咁啊，今日即管啊揾我啲精英嘅同事考考佢識唔識讀呢部車。阿 Katon， 你過嚟。我哋身後呢部車點讀咧 ？QQ 係咪讀 QQ 啊？得，冇你嘅事。攝影師傑仔，你最醒啊！呢部身後呢部車點讀啊？確斯卡爾，日文應該係應該讀爾。好，冇你嘅事啊！繼續揸機啊！冇錯啦，我哋今日測試嘅車款就係 Qashqai。嗱，你可以發 Qashqai 或者 Qashqai 咁啊，即係英文發音定日文嘅發音啦。咁啊，兩個都冇錯嘅。咁啊，嚟到第3代咧，咁啊代號咧就 J12啦。正如你所講突破啦，咁啊所有嘢好多都唔同晒㗎，就連個車身尺碼咧都唔一樣㗎啦。咁啊車長咧就去到4425啦，咁啊車闊咧就1835，高度就係1625。軸距咧就2665啊！例牌賽啦，新車當然比舊款大部啦。如果同舊款比較嘅就係分別長咗31mm，闊咗29mm，而軸距咧長咗20mm。講到新一代 Qashqai 嘅外觀咧，個造型都唔同晒嘅。咁啊最 signature 就係呢個回力標嘅全 LED 燈設計啦。個高燈都係由12組燈組成嘅，仲有自動感光嘅功能。咁啊，至於個軌面罩啦，咁廠方就稱呢個設計叫 V-Motion 啦。咁啊，其實喺上代 Qashqai 臨 facelift 之前咧已經採用緊嘅啦。咁啊，新款嘅 Juke 亦都係用呢個設計啦。咁啊，我覺得新呢部 Qashqai 個外形其實同 Juke 都係同一個設計理念，只不過係放大咗少少。咁啊，啲燈組嘅擺位有啲唔同。咁啊，我覺得都幾靚仔嘅，即係起晒角，好有肌肉感嘅。Premier 版仲有一樣嘢多，就係19寸鈴啊，咁啊普通版咧就18寸嘅啫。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都保留住翻 Qashqai 上一代嗰陣味嘅，即係啲骨線好硬淨啊，咁啊襯埋呢個 Two Tone Color。嗱，呢個 Two Tone Color 咧，據代理講咧，暫時咧係唔使加錢嘅。咁我揀 Two Tone 啦，呢部車有16種車身顏色，其中有5款咧都係 Two Tone Color 嚟嘅。咁啊，一如以往啦，咁第3代嘅 Qashqai 咧，依然都係日產喺英國嘅新特蘭廠房製造嘅。唔單止製造添啊，直頭係由歐洲日產一手包辦，喺設計啊改良上咧都係英國嘅工程師諗嘅。嗱，咁啊有人講過啦，買日本車就買佢嘅內容啦，咁英國車就買佢啲工藝啦。咁啊，一架英國製造嘅日本車，又會唔會好用又有工藝嘅成分呢？作為一部 SUV 咧，接載乘客嗰個方便程度咧係非常之緊要嘅。Qashqai 嘅後門咧有啲好特色嘅設計，當然係冇電動㗎啦，依然都係手動，但係打開你就會發現佢嘅開啟角度幾乎去到90度啊！上落幾方便，啱晒老人家細路仔啦，就啱晒埋你呢啲肥人啊！你睇下唔頂頭喎 ，OK 喎。尾箱都有嘢，翻嚟先，一陣再介紹。喂，上落真係幾輕鬆喎！你老嚟就方便啦。去到尾箱嘅部分啦，如果你係買豪版嘅話咧，今代嘅 Qashqai 咧係有電動嘅尾門，而更重要嘅咧就係當你一抽二楞嘅時咧，只要你袋住車匙喺身，然後咧伸出你隻腳喺個車底度棘一棘。百發百中啊！電動腳踢尾門，你睇呢啲嘢好蠢嘅喎，竟然一腳即中係啊！踢極都唔中啊！依家踢極都中。唔單止啊，講開尾箱我就興奮啊，可以 shopping 啊嘛。咁啊，今代咧都加入咗啲細心嘅設計嘅，例如佢嘅車廂個佈局個鋪排啦，咁啊方便你咧買嘢嗰時咧可以乾濕分離，因為佢有2塊層板嘅，咁你可以將個尾箱咧就個地台咧就間開一半啦。咁加上呢塊地台板咧，佢底層咧就係一啲防水嘅物料嘅，咁變咗你擺啲濕嘢咧
就唔會咁攣氣啊嘛。最重要係咩啊？個尾箱空間大咗好多啦，咁啊多咗成70幾 lit，去到504 lit 嘅。咁啊6/4分割嘅後排椅背咧摺埋咗咧，勁啦，去到1593 lit 啦，好大啊！咦，佢呢個 segment SUV 嚟講，呢個數字真係好誇張。不如我哋測試下啦，等我測試下兩個大篋放唔放得落先。Very good。啱好兩個大篋，擺得落一個細篋添。做咩你？話明考驗，仲有身上呢啲啦。OK， 摺埋個椅背睇下先。換啦，買咗個微波爐咩？我幾時買㗎？換啦。喂，仲有咁多位剩嘅，幾時買個吉他㗎？你啲底衫啊？仲有好多位買嘢啊！呢啲咪叫綽綽有餘都唔止咯，綽綽有蝦有蟹添啦，直情。OK 喎，買啲咩好咧？入到嚟車廂啦，第一個感覺比上一代咧就豪華咗嘅，即係多咗啲皮啊，多咗啲線啊，多咗呢啲即係有啲手感嘅即係仿金屬嘅飾板啦。咁當然啦，呢個價位你啊唔可以要求哇，佢嘅做工咧同埋用料都 OK 啊，冇乜太大嘅投訴啦。我幾中意佢嗰啲飾板咧，嗰個觸感咧係幾好嘅。嗰個黑色嘅處理亦都睇落去又唔會揩到手指毛，又有型格。咁我覺得英國人嘅工藝。基本配備都齊全嘅，咁啊有 keyless 啦，有呢個大天幕頂啦。咁我哋試駕呢部咧就係叫做 Premier 版啦，咁啊貴少少，咁就都多咗幾多配備嘅。多咗好多嘢。係多咗好多嘢，就係你眼前嗰個啦，眼前嗰個12.3寸嘅 digital 嘅標板咧，嗰啲設計嗰啲畫面都嗰啲界面都幾靚。咁呢個都係另一個吸睛嘅地方嚟嘅。咁另一個吸我隻耳仔嘅就係，喂，佢有10隻 Bose 喇叭，個subwoofer喺車尾添，勁！呢個我中意。咁啊，其次亮眼嘅地方咧，就係中控台呢個8寸嘅多功能屏幕咧，今代咧就改用呢個廠方聲稱嘅懸浮式設計啦，即係其實突咗出嚟，即係唔係嵌咗入去嘅。座椅嘅功能上邊咧都多咗好多，譬如乘客席嗰邊同埋我咧都係全電動啦，咁我同你都可以發熱啦，唔係我同你張凳都可以發熱啦，咁啊 Lapa 嘅真皮啦，咁啊有啲交叉嘅袖線啦，咁睇落新設計嚟嘅，都係 grand 嘅。最搞笑咧就係我同佢咧都有呢個按摩功能喎，喺個凳側邊咧有粒掣，你一撳咗咧，佢就聲稱咧係同級獨有嘅按摩裝置。咁我亦都實際測試過，好似你睇緊戲，後邊有人係咁撞你張凳嘅感覺咯。有你最中意嘅 easy entry 嘅，即係一落車上車佢會褪前褪後。俾翻一個空間你，啱晒你啲肥人嘅。咁其次就係啱晒你呢啲唔識泊車嘅人啦。你入後波時咧，佢會有360嘅顯示啦。咁你撳個 camera 掣咧，亦都係有前後 mon 咧，睇到車頭同車尾嘅狀況嘅。咁啊都係細心嘅。仲有呢個功能屏幕，當然仲有好多車主中意嘅 Apple CarPlay 啦。咁 Apple CarPlay 咧就遺憾啦，就係唔係無線嘅，佢係需要插線。第一個挑剔咧就係遺憾啦，依架車咧就冇無線充電嘅。咁我見到出，咦正喎，有無線充電喎，啊點知原來係冇嘅。第二個投訴咧，呢個鎖匙係有咩問題咧？咁多年都冇變過，咁多年都冇變過，點解咧？點解你唔變咧？咁我好想知道啦，係咪日產冇鎖匙嘅設計部門咧？我幫你畫一條啦。日本人中意傳承啊嘛，咁仲有一條車匙係咁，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咧，就係佢大部分嘅關於車嘅 setting 嘅界面咧，都要喺呢個儀表板度進行，透過軚盤嘅多功能按鍵啦。咁而中間呢個屏幕咧，雖然佢係輕觸式，但係其實咧佢只係對應音響嘅部分，即係換言之，乘客就搞唔到車嘅所有操作。咁你可以話方便，可以話唔方便啦。另一個吊詭嘅地方咧，就係儀表板咧個語言咧就可以英文同中文，但係個中文咧只限簡體嘅啫喎。中間呢個屏幕咧就可以英文、簡體同繁體喎。點解咧？問廠我就係知道咧，喂，
Premier 版咧仲有啲嘢多嘅，就係安全系統啊。咁啊，主動式安全系統咧就比起普通版咧就多幾項嘅。你留意下我依邊嗰啲窗嗰個控制嗰個擺位咧，其實好 fancy。同埋咧，日本車咧我最唔中意嗰啲黃冚冚頭燈咧。佢雖然都係黃色，但係已經唔係嗰啲咧，即係遠古80-90年代嗰啲。你記唔記得我最唔中意嗰啲？見到個燈膽係啦，但係佢都係黃色咯。係啦，佢都係黃色咁，但係望落去嘅設計上咧，都即係用我欣賞嘅嚇。去後座坐。好。好啦，嚟到後座嘅測試部分啦。咁啊，由於新車架嘅 wheelbase 咧就長咗啦，所以令到佢後座嘅 legroom 咧，亦都係比上代有所增長嘅。咁啊，多咗28mm 嘅。咁啊，其實前座嘅頭頂空間咧，據廠方所講咧，都多咗15mm 嘅。咁啊，但係其實我好想講，第一個坐入邊嘅感覺，哇！呢塊天幕玻璃真係好開揚啊！真係好大塊，係啊，同埋佢可以閂得㗎，即係唔怕曬。咁如果你開咗佢咧，嗰個開揚感咧，哇！真係冇得傾啊！咁至於喺嗰個實際嘅乘坐空間上面咧，空間咧係闊落嘅。咁我覺得佢嘅坐墊咧，即係可能要遷就歐洲人啲好重磅嘅坐落去，所以都幾硬幾厚嘅。咁承托力好夠，不過我覺得略為值得少少嘅啫。我自己覺得個感覺上即係個觸感啊，嗰啲皮料個感覺真係好好，Nappa 真係 Nappa。咁加上車門都有喎，唔好以為淨係張凳喎，車門都有啊，有啲 Nappa 嘅包皮啊，同埋啲車線啊，感覺係高級嘅。咁啊，其次咧就係一樣有呢個手枕嘅，但係要鬧咧就係呢個杯架咯。呢個杯架好似細咗啲錢嗰啲咯，即係好似裝雪糕杯就合適啲啦。如果你裝高身嘅樽，都好容易會碌出嚟。冇錯，咁啊其次咁啊配備方面咧，一樣有冷氣出風口啦，咁啊有個 USB 嘅插頭同埋有個 Type C 嘅插頭嘅，咁啊一樣有雜誌袋啦，咁各方面整體上坐後排都唔會點投訴，就係呢塊玻璃都夠照啊。係。因為今代嘅安全系統咧，比起之前咧都升級咗嘅。咁啊，除咗有之前都有嘅前方防撞啦、link keep 啊嗰啲咁啦，咁啊 link keep 咧就係我頭先試過啦。咁啊，你嗨條線咧，齋震嘅啫，好得意，好似電話響咁嘅，即係你校咗震機，但係佢唔會拉你翻去嘅。係啦，就震一震個軚環提示你啦。咁所謂升級就多咗啲咩咧？就多咗盲點啦，同埋你褪後車嗰陣時咧，佢就會咇一聲，好溫柔地提醒咗你一下，喂，後面有嘢啊，唔好褪啊咁講。但係佢都唔會作出主動嘅剎車嘅，只係一個 warning 嚟嘅啫。咁啊，前方防撞咧反而多咗一樣嘢喎，多咗就升級咗咩咧？就佢之前上一代咧就聲稱就係會 mon 住前車嘅距離，咁今代咧就聲稱咧前兩架車嘅距離咧都即係前面兩架車都會 mon 得到，同埋行人啊、狗啊、咁單車啊咁都會監控得到嘅。咁當你真係發覺物件越嚟越近，而你又冇作出剎車嘅舉措嘅時候咧，系統就會幫手嘅，就會幫手剎車啦。佢個盲點提示都幾好喎，因為咧一般嘅盲點提示咧都係喺個三角即係側鏡嗰度有個三角形提你啊，係啦。咁啊，但係佢呢個標板咧嗰三塊葉咧都會着埋黃色嘅喎，即係多個 alert 你，即係喂盲點後面有車唔好亂咁 cut 喎，嗱係咪啦？就會嘣咁做多一步，有時。即係對於女士嚟講咧，好 buy 呢啲細心。但係我略嫌咧，佢嘅所有警示咧都偏向溫柔。係唔得夠緊張。係啊，即係嗰啲溫柔。頭先我哋事後褪後嗰個啦，即係褪後。即係好似警示啦。小心。盲點又係小心。前方。即係呢個咪有日本人嘅有禮貌同埋有英國人嘅溫柔咯，風度咯。係風度。係咯。好啦，咁啊，剛才講咗咁耐啦，咁啊，市區又試完，安全系統試完啦，終於去到實際試車嘅環節啦。咁啊，新嘅 Qashqai 咧喺嗰個機械部分咧，有啲新鮮感，但係某個程度上咧，亦都備受爭議嘅。備受爭議啲咩咧？請問？備受爭議咧就係
即係坦白講啦，日本嗰邊咧就有 e-Power 啦，咁香港咧就冇嚟到呢個版本嘅，咁將來佢嚟唔嚟咧，亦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啦。咁好多網民冇搞錯啊，冇 e-Power 乜，咁呢個係事實嚟㗎啦。咁香港嘅 Powertrain 咧就係得呢個版本。咁新意嘅位喺邊咧？咁新意嘅位咧，依副咧一樣係一副舊計一副 1.3 公升嘅4缸 Turbo 啦，但係有啲新嘅元素喎，加咗啲咩呢？咁啊加咗個12伏嘅 Mild Hybrid 嘅系統入去啦，咁啊令你起步爽啲啦，咁啊慳油啲啦，咁啊大趨勢嚟㗎啦。咁啊12伏啫，咁啊聽落去都哇！人哋啲歐洲閒閒地48伏啦，冇搞錯。另一個亦都會俾人嘅位係咩呢？就係依套波箱啦。咁上代冇 hybrid 嘅型號呢，就係用 DCT 波箱嘅。今代呢，就用翻日產最愛嘅 CVT 波箱。另外呢，咁喺個車身嗰個剛性度呢，都做咗好多手腳，咁啊換咗好多即係剛性更加強嘅物料啦。焊接技術令到依架車成架車嘅硬度咧就提升咗超過40%。咁硬嘅同時咧，亦都減磅喎。減磅冇錯啦。輕咗60公斤啊！點樣佢去減磅咧？當然唔係我去節食啦。減磅嘅方法係咩咧？前沙板、頭冚、前後門都係用鋁合金製嘅。咁呢個係一個幾捨得抌本嘅去減重嘅方法啦，而個尾冚咧就係 composite 嘅物料啦。咁咩叫 composite 嘅物料咧？簡直膠啦。咁啊，即係以呢個 segment 嘅車仔嚟講，真係算抌本嘅。咁啊，講埋個懸掛先啦。個懸掛咧就佢聲稱今代咧都雖然嗱，我哋而家今日試呢個即係前麥花臣後多連桿嘅，咁啊平版唔係㗎。係啊，竟然平版咧就前懸掛一樣。後邊咧就變拖身邊，綜合咗咁多嘅改動之後咧，講晒俾大家聽啦。感覺唔該，陳生。喂，感覺咧就係你可以將上代 Qashqai 嘅感覺一掃而空嘅，成架車揸落去咧嗰個重心比以前明顯低咗，懸掛行程短咗。而呢種懸掛嘅調校手法咧，加埋呢個加硬咗嗰個車架咧，簡單講咧，就係有歐洲嘅味道。其次咧就係嗰個行車嗰個累進性咧，亦都係好強。喂，你以為用CVT 一副點3嘅計，佢會好高轉好夠嗌波箱又嗌 engine 出奇地冇呢個感覺喎。我唔知佢可能睇出邊真係嗌到癲，但我入邊聽唔到咯。有聲嘅，但係未至於有聲冇畫面咯。佢你高轉當然都會有引擎聲啦。咁我諗呢啲都係你會想聽翻嘅聲啦嚇。咁但係你唔覺得嗰啲聲係干擾你，同埋你唔覺得佢係嗌得好辛苦嘅？因為佢嗌完佢會去嘅，佢好肯去嘅。咁啊，交代埋個馬力同扭力數字俾大家聽下先啦。咁啊，同上一代差唔多嘅啫。咁啊，馬力輸出就158匹啦，扭力咧就27.5個 kgm 嘅。嗱，數字真係唔吸引，我睇落去，真係咪又係咁？喂，唔該你發音發好少少。我曉。係你曉，係我曉。跟住咧，係咁結果咧？結果咧就係我而家喺條斜路度。係呢條係好蝦人，好蝦車嘅長命車啊！喂，1、2、3，嗱，聽到有聲嘅，咁但係佢嗰個力量咧，你睇下係好好。而家係地板油，好肯去啦。係啊，依個數字咧遠遠超過佢嗰個容積同埋馬力嗰個感覺。你揸落去咧，我初步嘅感覺咧，比起福士集團用嘅1.5 Turbo 咧，好似更為積極添。雖然佢係一個12W嘅 Mild Hybrid 啦，但係佢的而且確咧做到喺起步同埋提速嗰個反應咧，令到你嗰個動態快好多喎。唔係，如果唔係冇可能1.3，1.3都會有呢個感覺嘅。完全揸落去唔似係一副1.3公升嘅機器，呢個係好真實嘅評論，即係真係要試過你先要明白咯。我喜出望外嘅對呢副機器嘅感覺係。我都係嘅，即係佢頭啖力嗰個爽咧係，哇 OK 喎，係啊，嗰個感覺咯。而佢有3個唔同嘅行車模式啦，咁3個唔同嘅行車模式咧，其實咧個標版咧都係一樣嘅啫。咁但係咧
你以為呢個電子錶板冇得變咩？啊，其實佢又有另一個 setting 喎，個電子錶板咧可以變另一個 layout 喎，但係都係大同小異。佢喺 standard 同埋 eco mode 上邊嘅力量反應咧，唔係話好大差別。咁 sport mode 就係扯高轉啦。咁另外就係個軚盤會重啲啦。咁但係基本上喺力度同埋呢個波箱嘅感覺上邊咧，我係好滿意。再加上佢有7速嘅撥片啦，呢套波箱俾到你一種幾實在，唔係傳統波箱喺度叫有聲冇話。佢個傳遞力量係冇乜快，冇乜太大嘅遺失。當然啦，你話佢同 DCT 一樣咁快，我話你啦。但係你平常用你一定唔會投訴咯。係你用轉波撥片嗰陣時候咧，佢個轉波反應咧就唔會話哇好爽好爽咁。我覺得一個 D 波或者 DS 已經日常足夠啦。咁中意嘅你咪撳2下撥片咯。咁啊，其次講到嗰個轉向啊，嗰個轉向啊、入彎啊，你又覺得個感覺點咧？好，我揸起上嚟咧，其實整體嘅感覺，我覺得唔似揸緊架日本車嘅，有少少即係佢側嗰啲彎咧，有啲歐洲車仔味道嘅。佢側個彎嘅時候，佢唔係單靠上代咁用硬懸掛抗傾側，係成架車喺彎路上邊做到一種自然嘅動態。咁呢樣嘢係幾難能可貴嘅，同埋你 feel 到個真係明顯 feel 到個車架嘅剛性比上一代好咗好多嘅，即係你會覺得啊呢個車仔側啲彎嗰時幾實淨，係啊，幾實嘅，幾有信心嘅係啊。咁啊根據廠方所講咧，油耗咧就比上一代咧就慳咗10%嘅，咁啊廠方數字啦 WLTP 計算咧就6.645 lit 啊每100公里。好，等我即刻計唔到啦。咁啊乘翻當22蚊油耗咁計啦，咁啊約莫個半啦。個半之內啦，呢個未計 discount 啦，咁啊有幾多 discount 啊？視乎你張卡啦。你預個2咁上下咯，估減完之後佢哋嗰啲咁嘅優惠。而家冇可能有入油嘅車做到1蚊以下㗎啦，冇妄想啊真係。咁啊最後要考慮嘅咁當然就係車價啦。咁啊以入門版計咧就30萬有找200，咁啊我哋今日試呢部咧貴版咧就叫34萬找200。34萬，哇大把人講。唉，我買架 Model Y 買電車好過啦。嗱，你有呢個諗法咧係絕對正確嘅。一架入電，一架入油。咁如果你屋企即係總有好多人未 ready 用電車嘅，充唔到電嘅時候，咁我係咪應該諗都唔諗走去買架電車呢？我冇話電車唔好，電車有電車嘅世界，但係有車亦都有有車嘅味道。即係34萬去買呢部車豪華版，咁佢唔係話個價錢筍到，我諗都唔諗就衝去買嗰個車價嚟嘅。咁係需要諗，係需要作好多考量，好多同級嘅對手。但係我哋今日測試咗呢架車，佢係的而且確高質素嘅。咁呢口價，呢個設備，入油嘅 SUV， 大家仲接唔接受呢？咁啊，不妨喺留言區講下你嘅睇法啦。咁啊，今日條片啊到呢度啦，好唔好？好。咁啊，下次再見啦。咁啊，提大家啦，記得 CLS 我哋啦。仲有啊！而家 YouTube 多咗個新功能啊，可以課金嘅。哇！我都唔好意思啟齒啊呢樣嘢。可能好多人唔知㗎。哦，咁大家多啲幫手啦。係啊，拍得好，獎勵下啦。拜拜。拜拜。好啦，嚟到後座嘅測試部分啦。由於新車價咧，好1、2、3。我冇啊。 1、2、3。唔係，我見到佢咧，好似嗰啲咁啊咁樣。